Hello，歡迎大家翻嚟雙房 NPC， 我係 Kermit， 我係 Stephanie。好耐冇翻過嚟啦，其實我哋 skip 咗一個禮拜，偷懶啊我哋。係啊，因為上個禮拜我哋發生咗一啲事啊，咁我正好呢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啊，呢壇嘢咧係搞到我咧係好似七孔流血啊，唔係嗰啲叫咩，即係總之噴煙嗰種感覺咧。咩啊？嗰個七孔出煙啊？唔記得係啊咗係啊係啊係，我唔知啊。總之咧就係頭頂有出煙啦，耳仔有出煙啦嘅感覺咯。係同大家分享下發生咩事咧？咁話說咧，我俾人 scam 咗，我仲要 scam 咗300蚊澳紙，即係港紙1500蚊左右。仲要嗰個只係一個頭菜咯，佢之後係仲想 scam 多啲錢嘅。係啊，我哋就其實呢件事唔係 exactly 上個禮拜，係再上一兩個禮拜發生，但係件事個餘韻咧係一路 last 到上個禮拜。其實係去到今日我都仲處理緊佢個後續啦，跟住之後到我可能嚟緊我哋翻香港啦，然後翻完香港再翻嚟，我又要再去處理多少少嘅後續啦，去解除呢件事嘅。唉，真係一鑊粥啊！嗱，同大家講下到底發生咩事咧？咁就話說咧，喺幾個禮拜前嘅一日啦，咁我哋就即係如常地出街食飯啦。咁我哋因為住澳洲嘛，都係揸車多嘅。咁啊，揸車出到去，咁啊食完飯翻到嚟啦。咁我哋一開個車庫咧，咁我係撳掣咁樣啦。咁個車庫個門咧，理論上咧就應該會打開，我哋等架車入去咧，咁啊翻入屋企啦。正常嚟講係咁啦。點知我係撳嚟撳去都開唔到個車門，跟住勁驚啦。係啊，我哋嗰陣係心諗死啦，係咪咩停電啊，或者剩啊，或者卡住咗啊之類咧？咁我哋又即係平時都係用 garage 去出入噶嘛，係咪先？即係我哋好少去行大門啊，成日嗰刻我心諗死咯，我哋點入屋企啊？係啊，最驚係我哋其實會唔會冇帶大門鎖匙咯？我哋係勁好彩，嗰日真係好好彩，因為嗰日係揸咗你架車。咁你架車咧就一開頭係有串住大門鎖匙喺度啦，所以我哋先可以入得翻屋企。因為如果咁啱係揸我架車 ，which is 咧係冇大門鎖匙嘅。咁我哋就 GG 啦，真係企喺度啦，咁係啦，我就真係要爬窗啦、爬屋頂啦，唔知爬啲乜鬼先入到去咯。係啦，咁跟住我哋入到去啦，咁就睇翻個 garage，咁啊，我哋喺屋入邊咧撳嚟撳去都係唔得嘅。我哋見到個情況就係咁啊，撳掣啦，咁個車庫咧，咁其實有兩條 wire 咁樣吊住個閘，咁個閘就會拉上去，咁樣正常嚟講係咁噶。勁恐怖啊！嗰條 wire 一拉嘅時候咧，突然間我哋見到上面支撐住佢嗰條鐵咧咬咗，彎咗，跟住就咁喎。係啊，跟住咧佢上面有個 engine 去負責拉住啲嘢入嚟啦，跟住嗰部機係斜咗啦，跟住我 feel 到咧個天花板就係要冧落嚟嘅感覺咯。勁恐怖啊！跟住仲要咧，因為佢個系統要話俾我哋聽出咗事咧，佢竟然用斬燈呢一個 signal。你咁多嘢唔用，你用斬燈嘅 OK。跟住之後成個畫面咧就係你諗下啦，嗱個 garage 啦黑掹掹啦，然後咧你開門嘅時候咧佢就咁樣啦，然後就佢發現唔得咯，就嘣，跟住滴篤滴篤，跟住喺度斬燈啦，哇！成個畫面係，跟住我哋勁驚，然後佢竟然我哋兩個仲要唔心息啊！我哋兩個都，哇！係咪有嘢棘住咗啊？應該係卡住啫，再撳多幾次我哋。我超驚，我一路撳，我每一次撳，我就見到佢嗰條 wire 咧又向下多一次，部機又向下一次，咁每一次咧就好似下一秒鐘就要冧落嚟砸到我哋兩架車加我哋兩個人啦，好驚啊！跟住後尾咧，佢仲要嗰個斬咧，其實有少少似大白鯊嗰套戲入面嗰啲斬咯。哦，係啊，即係嗰刻咧，我覺得我個大白鯊喺個天花板度啊，勁恐怖啊！跟住之後我哋又唔係好識整啦，我哋。其實以前咧個閘咧壞過一次，咁佢就唔知側邊咧個扣咧爛咗，咁我就已經另外買個扣翻嚟裝翻好啦。我就一路以為又係嗰個位爛咗啦，咁可能係嗰個位啊，咁我又喺度 check 啦，唔係喎，真係整翻好，真係冇事喎。咁點算咧？點解佢唔得嘅咧？我哋睇嚟睇，我都睇唔明，我完全唔理解發生緊咩事啦。跟住之後就已經，我就已經同你講，我話唔係啦，你咧入去揾下最快可以幾時有人嚟可以整，咁 in the meanwhile 咧我就 check 下睇可唔可以自己整到啦咁樣樣。之後係啦，咁同埋佢揾嘢叻啲啦，我叫佢揾咯。好啦，咁於是乎佢就衝咗入嚟揾啦。咁好好彩嘅，喺我揾緊嘅時候咧，佢已經 po 咗啲 story 啦。喺 IG 咁有好多好熱心嘅觀眾啦，就好多謝各位熱心觀眾話俾我哋聽咧，原來係個彈弓爛咗，係啊，上面條彈弓斷咗，我哋仲要唔知，跟住好彩，如果唔係我唔知點樣夾硬整，其實應該越整越衰咯。係啊，跟住然後我就即刻去睇 YouTube 人哋點樣自己整啦，因為最主要係澳洲嘅人工好貴，即係其實整嘢咧，你好多時呢度好興 DIY 嘅，就係你自己買材料啊，自己搵嘢去自己處理啦，即係好似我屋企又係自己裝修咁樣啦，我哋又自己整過水喉
頭啊、filter 啊，即係好多嘢我哋自己整過晒，咁我就覺得應該 OK 啦，咁我就 YouTube 睇完之後冇嘢啦，我哋我哋冇挑戰，因為我淨係睇咗1秒鐘嘅啫，即係人哋條片咧30分鐘長，我好唔尊重，我淨係去咗中間睇到一下咧，係有個男人咧就總之拿住2支棍，然後不停喺度扭，咁我就估到佢要扭緊個彈弓，咁我就課思到件事啦。你只需要一鬆手咧，佢一反彈嘅嗰一刻咧，你打到你自己就仆街啦。所以我就諗，我要避免啲咁樣嘅家居意外啦，我俾錢。咁啊，如是者我咪上網揾咯，我就揾咗4個地方嘅，即係咧首先有3間係公司嚟啦，跟住有一個咧叫 One Flare 嘅地方，咁佢咧其實係我以為公司，咁原來唔係嘅，佢係咧你 post 個工作上去，即係例如我而家有呢件咁樣嘅事，我 post 出去，跟住人哋就俾個 quote 我，跟住就接受就得噶啦。咁我一開頭以為佢哋啲 contractor 嗰啲公司嚟嘅，原來唔係喎，係阿豬阿狗都可以話俾你聽佢做到嘅咯。即係就好似 Airtasker 咁啦。佢哋係姊妹公司嚟嘅，即係 Airtasker 咧，亦都係本地嘅一個平台啦，又係啦，好似你。例如我水喉壞咗啊，我要整啲咩啊，甚至乎我揾人搬屋啊之類咧，你可以將你任何類型嘅工作擺上去，然後咧睇下有冇人 respond 你，就話我可以做呢份工啊，我 offer 收你100蚊，我就幫你搬屋咁樣嗰啲嘅，咁又係阿豬阿狗都可以答你，咁我唔知道原來 One Flare 都係咁，咁我就 post 咗啦。我就幫人賣晒廣告啦，唔緊要啊！我而家呢個係倒米嚟嘅，話你聽。係啊，真係啊，真係。不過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咁然後咧，第2日咧，我哋就即刻收到嗰個 quote 咯，就有個人話你好啊，我叫 Andrew 啊，咁係 from One Spot Company 定唔知咩嘅 company 啦。咩 landscape 啊？唔係，佢唔係叫 landscape，佢叫One Spot Company 嘅。OK。咁我 OK 好啊，佢又俾咗個 quote 我，佢話你呢個情況大概650蚊咁樣啦。咁如果你想咧，我可以過嚟去睇一睇你個 garage，然後度，跟住之後就去買材料之類。我話我好啊，你幾時可以嚟啊？因為其他公司咧嗰陣係差唔多 long weekend 啊，即係要去到禮拜2先人搭。我哋咁啱係唔知禮拜4、禮拜5，我唔想等咁耐，因為 garage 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安全要素嘅嘢嚟噶嘛。好重要噶，喺呢邊住嘅話。係啊，所以佢直頭同我講話，我可以即日過嚟同你睇個 quote，然後話俾你聽幾錢。咁然後咧佢就過嚟咯。其實過嚟咧係冇乜特別嘅，純粹係一個好高大嘅白人嚟嘅啫。咁啊，有少少肚，即係有個肥肚腩啦。阿叔嚟嘅，咁啊，你話佢咪好邪惡，好奇怪咧？唔係噶，好正常嘅啫。咁啊，OK 啦。咁啊咁啱咧，咁得咁巧，你兩個即係你同太仔咁樣出咗去 walk。係太仔，我哋隻狗。係，即係隻狗帶咗隻狗出去散步，你又唔喺度，嗰個人就嚟。咁啊嚟到，佢又淨係睇一睇。然後我就話我之前咧都整過其中一塊 panel 嗰個扣啊，你可唔可以順手睇埋？佢話望一望，OK 啊，冇乜嘢。佢連把尺都冇攞過出嚟，佢係純粹單純企喺度望一望，跟住就話OK 啊，好 standard 啫，都係 standard 嘅彈弓啫，咁啊得啦，咁啊要俾300蚊 deposit 我去訂個彈弓，咁訂完之後下個禮拜2，即係 public holiday 之後嗰日我可以過嚟即刻整。然後佢話好啊，咁我同我 partner 傾一傾，諗一諗先啦。然後佢話 OK 冇問題，咁啊走咗咯。我話好笑啦。佢一走咗，你就翻嚟啦，係，即係真係嘅，唔知點解你走冇咯，佢就翻嚟。我係其實遠遠見到佢架車泊過嚟屋企嗰邊嘅，因為我哋出去啦，跟住之後條路我行到去街尾，跟住我就見到有一架Utes 啦拖，即係又唔知乜拖住後邊有架嘢咁樣樣，總之一架好大嘅車咁樣就向我哋方向行，跟住之後我就同太仔去到街尾，我就擰翻轉頭望到嗰架車停咗我哋屋企門口，我係完全望都見唔到嗰個人㗎，因為我望到嚟睇咯咁樣樣，咁我就冇理到啦，我就走嘅。唉，我覺得整定噶啦，因為如果你喺度或者太仔喺度啦嚇，是但一個見到覺得有啲唔對路，我都唔會用佢。咁 anyway，咁佢又走咗咯喎。之後佢又即係 text 我問我啦，你買唔買㗎咁樣啦？我話我哋即係諗緊咁樣啦。然後後尾佢即係我冇覆佢嘅，其實我記得我印象中冇覆佢。然後佢再夜啲，佢就 send 咗個問號俾我啦。嚇，佢 send 問號俾你？咁我係啊，跟住我就諗咯喎，唉，其實。整呢啲嘢好 standard 啫，係咪先？即係唔會話好咩啦，好奇怪啦。咁我又特登問過你啦。咁你話都冇乜嘢啊，正常好普通啫。即係整彈弓唔會話即係差好遠啦。咁咪買咯，快快手手搞掂啊嘛，咁樣啦。係，我都係淨係想快啲搞掂啫，因為我驚個安全隱患嘅問題。結果就跌咗落個好大嘅唔安全度。唔係嗰下我真係我要承認一樣嘢，就係我內心有種怪怪的嘅感覺，但係佢唔係一種不祥預感，佢總之仲有啲。
好似有啲嘢唔係好啱稱，但係又噏唔出嘅怪。係，我明你講咩，我有種咁樣嘅感覺，但係我又唔覺得係一個危險，所以我冇理到咯。係啊，即係我哋兩個都冇聽到內心嘅怪嘅感覺啦，跟住就去買啦。我就想快啲搞掂佢就係因為係啊，跟住我就俾咗錢啦。咁俾完錢之後咧，佢就禮拜二，我禮拜一我 message 佢，我話我想 confirm 下你禮拜二係咪過嚟啊？佢話個彈弓未到啊，所以聽日嚟唔到，我改禮拜四。跟住我咁好啦，都冇辦法啦，係咪先？咁啊禮拜四嚟啦，諗住禮拜四咧又冇咗影喎，唔見咗喎。咁我 WhatsApp 咗，即係我 message 佢嘅，我哋呢度係我 message 咗佢幾次，咁佢答我話唔好意思啊，我而家咧喺第二個區，咁啊揸半個鐘過嚟嘅。我嗰度咧有啲問題咧 stuck 住咗，我要晏啲先過到嚟，我要褪遲。我話咁你幾點嚟到？佢話我今晚6點幾嚟到。6點幾再去揾佢啦，佢又話我仲未搞掂，我呢度仲未搞掂啊，要褪夜啲。我話你今晚8點嚟唔嚟到？佢話嚟唔到啊，我聽日先嚟啦咁樣。我話 OK， 聽日我都喺屋企，你聽日嚟。跟住第二日又係話有問題嚟唔到啦。跟住然後就話我禮拜一嚟。我話唔得啊，我哋趕住做啊，因為我哋之後要去 Sydney 啊嘛。係啊。所以我就話唔得，你一定要呢個 weekend 同我搞掂佢。咁佢又話我禮拜六咧，我個女21歲生日啊，所以我嚟唔到啊。咁你知呢度咧，澳洲咧有個 culture 嘅，香港咧18歲成人禮噶嘛，呢度21歲嘅喎，但係法定嘅成人年紀係18歲咯，明明係18咯，係啊，但係佢哋唔知點解咧係18歲好似都 OK， 但係21歲要 throw a party， 即係佢哋要做一個大 party 啊 ，book 個酒店啊，或者係 book 個 bar 啊，咁樣去請晒所有朋友一齊嚟玩咁樣嘅。咁佢話21歲生日啊，女生21歲生日唔嚟得啊咁樣。我心諗好啦，你21歲生日有嚟啦，咁話你禮拜日朝頭早同我9點幾10點過嚟啦。咁第二日咧係就消失咗喎，打俾佢唔通啦 ，message 佢唔覆啦，去到下晝2點佢先覆我話，哎呀唔好意思啊，琴晚太夜啦，我唔知醒，我今日嚟唔到啊，我聽日先嚟啦咁樣。我嗰陣覺得好奇怪嘅，因為點解會有個 handyman 會係話可以禮拜六做嘢咯？因為佢哋好興禮拜六日係一定休息噶嘛，我已經覺得哇。都幾好喎，我仲要覺得幾好喎，又唔收 public holiday surcharge，跟住又因為我哋呢邊咧係好興禮拜六日咧，如果你要出去消費啊定點樣嗰啲咧，其實你要俾個 surcharge 嘅，因為人工會額外再貴啲咯。哇，又唔收 surcharge 啊，又話過嚟啊都 OK 啊咁啊，可能佢知衰啊，因為太耐都即係拖咗你太耐，我仲咁諗喎第一次。我都係咁諗啊，因為就係佢一開頭嚟嘅時候，我又覺得你可以咁急嚟到，跟住好似話 weekend 嚟冇所謂啊，乜都冇所謂。我覺得都 OK 啦，即係就知我哋急，跟住你可能就係即係可能等錢使嘅嗰啲 handyman 咧，佢哋真係搶噶嘛。係啊，跟住真係蠢得交關咯。跟住後來你叫佢禮拜日嚟，佢都 say yes 嘅時候，我就已經覺得好奇怪啦。我就已經問你，我話禮拜日都會做嘢咩？真係我話即係禮拜六都仲可以理解，但係禮拜日呢度係睇得好重噶嘛。對於禮拜日呢件事係禮拜日好嚴重噶嘛，佢哋覺得一定要休息啊。點解會咁啊？跟住之後你就開始覺得有唔對路，我覺得怪怪地嘅。咁然後我就話嗱，如果佢禮拜日都話嚟唔到啦，咁佢話禮拜一噶啦，通常都係，咁我就會要佢 refund 啦。咁所以咧，當佢話我 sorry，我今日嚟唔到，要聽日先嚟到，或者禮拜一先嚟到啊嘅時候咧，我就即刻話我要 refund，我要你退翻錢，我唔要啦，你俾翻錢我啦。佢話OK 冇問題，佢好順攤嘅。我聽日咧去攞嗰條彈弓去退完之後就俾翻錢你噶啦，聽日12點鐘會還會退錢。係啊，我就覺得勁奇怪嚇，咁順攤，即係都唔係咁依講下話 sorry 啊，或者係話我而家即刻就過嚟啊定點，又竟然冇喎，我又覺得都咁是但咯，你話退咪退咯，咁啊我都冇諗咁多㗎，你退就退咯，好啦咁樣啦。係啊，我都係咁諗啊，跟住然後咧，第二日嘅1點鐘啦冇錢啦，第二日嘅6點鐘啦都冇錢啦，即係完全收唔到錢，我覺得好奇怪，我 text 佢又唔覆啦。然後我就去 Google 佢個電話號碼，我唔知突然間咧有個靈機一觸，就係覺得我 Google 下呢條友個電話號碼同埋公司 background 先，跟住我發覺咧間公司咧我揾到啊，但係另一間公司嚟嘅，即係個名係唔同，你意思係個公司名係一樣，但係咁佢就叫做 One Spot Building Company 咁樣啦。咁我諗可能你哋入面嘅有包埋 garage 子公司或者係啦，即係可能你哋有分嘅咁樣啦。係有間咁嘅公司出現，然後咧我喺 One Flat 揾翻佢冇 history 嘅，即係原來新 register 嘅。咁我諗即係你係講話你喺 One Flat 嗰度睇翻嗰間公司有冇 register 過定係？我首先係揾咗 Google 去揾呢間公司，揾到呢間公司個 website 嘅，係啊，係正統公司嚟嘅，係啊。然後我再去 One Flat 揾呢間公司嘅
background，因為你會有個 profile 噶嘛，咁我諗住睇下過去用家嘅 comment 啦。原來新登記嘅喎，佢唔係舊公司嚟嘅喎。咁我哋已經諗咁都可以接受，即係可能係新公司啱啱開始啦咁樣。然後我又再 Google 呢個電話號碼啦，我就見到有個論壇咧係熱烈討論呢個電話號碼噶啦。熱烈勁誇張喎！最恐怖係我哋睇翻咧，一路碌落去啦，唔知18年、19年佢已經開始用緊呢個電話號碼去 scam 人咯。係啊，即係原來咧係有一班苦主啊，係喺一個 website 嗰度咧係咁寫，就係話我俾佢呃咗錢啊，佢話應承我會幾時過嚟做嘢，從來都冇出現過噶，俾咗 deposit 咧係咁不停推，從來乜都冇做過。咁我覺得哇好慘啊，因為我都係咁樣樣嘛，俾人呃咗300蚊，有人呃咗成10000蚊澳紙咯，12000蚊啊！陰公話幫佢整個後院個草定乜嘢啊？跟住我哇陰公好慘啊！係啊，12000蚊，跟住有幾千蚊啊，成嗰啲咁樣啦，跟住有啲人就係話我冇覆佢啦，即係揾咗佢過嚟 quote，然後後尾唔揾佢去 service 啦。佢就開始變得 aggressive 同埋 abusive， 即係應該係喺個 message 度鬧人咁樣樣咯。係啊，勁癲喎。係啊，咁然後我再 dig into， 即係再去揾呢件事啦。我發現原來咧 Consumer Affairs， 即係呢一度嘅消費委員會咧，喺2013年已經有一個 post 係關於佢哋嘅咯。過數嗰陣咧會 show 佢公司名，叫唔知 Todd 乜乜乜嘅。我之後會 key 翻個電話號碼啦、公司名啦、嗰個人個名啦。同埋佢其他嘅化名啦，因為佢原來呢個咩 OneSpot 係假噶啦，當然佢以前用另一個名嘅，佢有幾個名。佢用過好多名，我睇嗰啲苦主嗰個論壇嗰度，我見到有好多名咯，咩 Tom 唔知咩 Landscape 啦，跟住乜好幾個名，起碼3個。係啊，跟住 Peter 啦，又叫過 Peter Andrews 啦，咁揾我嗰陣叫 Andrew 啦，咁呢個都係佢常用嘅名啦，但係電話號碼冇變過噶吓。即係佢好堅持用呢個電話號碼，好奇怪啊！係咁，然後咧就係，但我過數嗰陣咧，佢個公司係叫做 Todd 唔知乜 TODD 嘅，我就見到 Consumer Affairs 咧係寫到明話，呢一個 TODD 呢間公司咧係2013年已經開始呃緊人錢咯。但我唔明點解捉唔到啦。咁有啲人咧就話我有 search 過佢嘅 car plate， 即係佢個車牌喺 Sydney 登記嘅，咁即係話咧佢個車牌揾唔到佢真實住址咯。唉，救命啊！我哋後尾係點樣啦？我哋揾翻我哋自己，即係佢喺門口嗰度嗰個我哋個 cam 嗰度影到佢樣噶嘛。跟住我哋對面屋咧都有影到佢嘅車牌啦，嗰啲嘢啦。咁我哋諗住自己人肉去揾佢啦，但係其實都冇乜作用咯，因為佢個樣太 common。係啊，佢同一個我想講我有特登 cap 低佢個樣，跟住諗住用 Google 張相去揾啦，揾啦，一大堆唔關事嘅白人阿伯。唔出奇嘅，因為佢個樣真係好普通，同埋係真係你周街執到一個嗰啲光頭阿伯嚟嘅啫，即係咪所謂阿叔啦？因為佢就地中海啦，咁樣白人樣啦，更何況我哋對於白人係面盲噶嘛，咁我真係認唔出啦。好，咁然後諗住算啦，即係由佢啦，咁啊當呢件事過咗啦，咁我哋如是者要去 Sydney 啦，咁Garage 就冇辦法啦，係咪先？有人嚟睇屋咁樣啦。然後咧有一日我喺 Sydney 嗰度咧，我仲記得係19號嘅，我咧係收到一個 email 咧就話你喺一個即係 government 嗰啲政府機構，我唔記得咗係 ATO 定 Surface Australia， 總之係一啲政府嘅機構咧 send email 嚟就話你有啲activity 咧你需要更新，即係可能係你有啲文件需要去 update 啦，或者係 make sure 你要再 confirm 咁樣啦。咁我諗OK，因為即係政府偶然都真係有啲奇奇怪怪嘅嘢揾我哋噶嘛。咁我咪撳入去睇咯。咁好啦，咁佢要我 log in 我個 MyGov， 即係 MyGov 係澳洲呢邊咧，你登入任何政府嘅網絡機構咧，你都要首先過嘅第一關就係以你嘅身份登入咗先啦。有少少似香港嘅智方便咯。有啲咁嘅嘢嘅。有個 app 叫智方便，跟住就唔知連落去啲你嗰啲健康嘅嗰啲嘢啊，乜成啊，連咗好多你個人資料係差唔多咁樣。exactly 一模一樣，佢就係連咗去我嘅稅局啦，連咗我去嘅 Medicare， 即係呢度嘅醫療局啊，呢度嘅總之唔同林林審審嘅機構啦咁樣。咁啊叫我 log in 咯，咁我咪 log in 咯，我就打咗個密碼。我仲覺得好奇怪，咦我今次打啱密碼喎，因為我以前係次次都打錯密碼噶嘛，每次都打錯，今次打啱咗嘅，咁奇怪，即係我嗰下應該奇怪。可能 log in 咗之後咧，佢就要我答我個 security question 咯，咁就係話你嘅第一個乜乜乜係點，我照答咗啦。然後咧佢就要我 upload 我嘅 driver license 啦，就話要去更新我個 driver license。咁
我都覺得 OK， 因為我 drive license 仲有1個月就過期。係啊，咁 make sense 係咪先？即係應該係佢哋 sense 到啊，你就嚟過期要差唔多 upload 新啊咁樣啦。嗯我又申請咗換啊，咁可能佢哋想 upload 新嗰個，咁但我又未到喎。咁所以當時咧，我記得我係好趕，因為我同緊你哋一齊去 gym，跟住我處理緊好多嘢。總之我同一時間處理緊3件事嘅，即係我處理緊呢個電話啦，我又處理緊你哋啦，又處理緊啲 gym 嘅嘢啦。總之好多嘢。我哋冇嘢處理，我哋踩緊機㗎，我記得我哋唔係未嘅，發生緊啲咁早啊！原來係咁早已經開始緊㗎啦。其實你哋唔知，因為我冇講，係總之係由我哋出門口，即係我哋同 Claudia 同埋你一齊出門口啦，行去 gym 嘅中間一直發生緊嘅。但係即係一直都我要 keep an eye on你哋啊，要處理啲嘢啊，睇路啊，跟住點樣行去 gym 啊之類，總之好多嘢處理緊嘅，同一時間處理緊嘅，所以我係分心去做啦。That's why 我先跌咗落呢個陷阱度，因為如果我真係停低靜靜地諗一諗，我應該唔會咯。係。咁所以我就係話嗰刻我就係一路揾路啊揾剩嘅時候，我就喺度 upload 緊嘅時候，我突然間 sense 到1秒鐘唔對路。係。我 upload 咗好耐。係。都 upload 唔到，我突然間覺得奇奇怪怪嘅，突然間有種感覺㗎，即係有種感覺就係，仲要即係我住嗰刻係踩緊機，我開始可以靜落嚟，淨係處理一件事就係踩機同埋電話嘅時候，我突然間諗唔對路，跟住我即刻撳入去。佢會 send 一啲 digital code，即係 SMS code 咧去我電話度噶嘛。我 check 翻個 SMS box 冇嗰啲 message。吓？咁你一開始係點樣收到噶？跟住我就即刻刪咗佢啦，刪埋個 cookies 啦。我再揾啦，我就覺得應該上面嗰個 SMS 彈幕咧，唔係真係有個 SMS， 係佢播出嚟俾我睇咯。跟住我以為係，我就 key 咗嗰個 numbers 入去咯。但係由頭到尾，我根本就冇收過嗰個 SMS code。咁恐怖！即係佢一開始佢就 hack 咗入你電話度。唔係啊，即係你開個 screen 嘅時候，你會見到噶嘛？開個 screen，即係你開個 screen 嘅時候，你會睇晒成個 screen 噶嘛？咁你上面會彈啲嘢落嚟噶嘛？係啊。咁你個 screen 佢 show 俾我彈落嚟啫，唔代表我真係收到呢個 notification 咯。我唔係好明點樣你唔係收到呢個 notification， 但係。咁佢點樣可以咁樣先？首先第一件事 ，Apple 係唔係咁易 hack 嘅？應該咁講啦。如果佢 hack 得到 Apple 嘅，佢個智商唔會低到咁。所以我覺得未必會係。唔係啊！我講真嘅，即係點啊？點樣播？即係咁講啦。即係你講話，你撳入個網址度嘅時候，喺個網址度播俾你睇嘅。係啊！哇！佢喺個網址，因為你開個 website 嘅時候，佢全螢幕，你成部電話都有個 website 噶嘛。係啊係啊。咁佢就喺個 website 個頂度咧，就 show 有個 SMS 彈咗落嚟咁樣樣。我就冇特登撳出去個 SMS 度，淨係睇到上面嗰個，我就 key in 啦，就咁打咗入去啦。咁原來由頭到尾，我唔係真係收到個 SMS， 係佢個網址播咗呢一個嘢出嚟俾我睇咯。哦，哇有機會喎，有機會喎。唔係有機會係真嘅，因為我 check 咗啊，大佬，我真係 check 到。即係你後尾你再撳入去再試嘅時候，佢都係咁樣彈過。唔係，我冇撳入去試，但係我 check 我自己 SMS， 我知道我冇收過。哦，哇！係啊，跟住我就心諗死火啦。因為我已經入咗我個 driver license， 即係話佢一定係攞咗 driver license 啦。係咯。然後呢邊攞 driver license 就等於喺香港俾人攞咗身份證一樣咯。係啊，咁啊極嚴重啦！嗰刻我已經心諗撲街咁鋪，然後我就已經即刻係下一秒鐘我已經收到個 email， 好似 SMS 嚟嘅，同我講話我哋 Centrelink 即係呢度嘅輻射處，即係香港嘅。我唔知香港有啲乜嘢係同。總之攞綜援嗰啲嘢差唔多啦，嗰啲嘢啦，我收到攞綜援嘅嗰個機構同我講話啊，我哋收到你個 application 啊，然後做乜突然間你開始攞綜援啦變咗？係啊，跟住就話佢哋就話我哋收到你 application 同埋收到你轉咗銀行賬號啊咁樣啦，因為我以前有申請過呢度嘅讀書 funding 嘅，咁啊有得即係因為澳洲咧福利好好啦，你喺度讀書咧佢係會派零用錢俾你啦，我以前申請過，所以佢哋有我舊嘅銀行戶口資料。前提係你要喺呢度嘅 PR 或者 citizen 啦，大家唔好以為我哋 international 都可以啊，可以同大家講我哋冇㗎。係啊，順便宣傳下啦，呢度咧係有奶粉錢啦，即係如果你生小朋友咧，政府係會資助你奶粉啦。讀書咧會有資助你讀書錢啦之類嘅嘢，但係你要派零用錢俾你嘅，除咗學費之外。係黐線嘅。係啊，所以以前申請過嘅時候咧，咁佢哋有我嘅資料，有我嘅銀行戶口啊，剩啊所有嘢。咁佢哋咧就突然間話啊，我哋已經收到你話轉銀行戶口嘅要求啦，我哋亦都收到你嘅申請啦，咁樣。我心諗我申請咗啲乜嘢啊？係。咁我即刻打電話去啦，打嘅都打唔通嘅，一開頭唔知點解。
咁然後咧係咪可能太多呢啲嘢日日都發生緊？我唔知咩事，總之第一下打極都打唔到入去啦，跟住然後後尾我直頭係要刪晒所有我電話嘅嘢啦，跟住刪埋 cookies 啊，剩啊 delete 晒所有嘢啊，我先至可以真係打到入去 Centrelink 喎。所以我懷疑其實係撳入一條 link 嘅時候，佢係可以短暫控制到你電話，我唔知點樣，即係我唔 sure 係發生咩事嗰下，好奇怪。但係總之到我打得入嘅時候，佢哋就話我哋收到你突然間申請咗呢個嘢喎，咁樣佢哋都覺得奇怪，所以即刻 lock 咗我 account 噶啦已經。我話喂，太好你 lock 咗，因為我冇申請過任何嘢，我冇做過任何嘢，冇做過任何更改啊成之類，係有人 hack 咗我 account。咁佢問我咁好啊，請即係同我對咗一輪資料啦。然後就話我哋收到咧，你轉咗銀行戶口去一個叫做U Bank 嘅戶口。係。咁嗰刻我就知同呢一個 Garage 嗰條友係一模一樣，因為呢條友係用 U Bank 嘅。然後 U Bank 呢個銀行係細到咧，平時我哋都冇聽開。係啊，即係完全係嗰啲 scammer 專用銀行咯。係。跟住我嗰刻我係唔撚係啊，一定係佢啦。跟住然後。咦，係咪唔可以講錯？嗱，總之唔緊要啦。係，跟住佢同我講話，你申請咗一個urgent payment，即係你申請完呢個綜援之後，你仲要申請 urgent payment，即係要佢哋即刻俾錢咁嚴重啊？係啊，即係話哇，你好冇錢喎！即係喺政府眼中，喺政府眼中，我應該係咧遇到好大件事啦，所以突然間要申請一大筆錢去救助我啦。哇，好嚴重喎！係啊，跟住我就同佢講唔係啊，真係我冇申請過任何嘢，你哋 cancel， 跟住佢哋就即刻話 OK， 我而家 lock 咗你個戶口，係咁啊，唔會有任何錢出去，亦都唔會有任何嘢。跟住然後佢就同我講話，你呢邊咧，我幫你cut 晒噶啦。咁但係咧，你稅局啦，或者係 Medicare 啦，或者 MyGov 啦呢啲嘢，你要自己親自去 contact。係咁就因為佢哋唔關事嘅，咁我就分開嘅部門，我就好啦。然後我就打咗去 Medicare 重新發嗰張新嘅卡啦。我打去稅局，我本身我入過稅局嗰個 account， 我覺得冇嘢嘅。咁但係然後咧，我打入去嘅時候咧，佢同我講話，我哋又見到你有 recent activity 啊，即係近排有做過啲新嘢。我話做啲咩？我見到你轉咗銀行戶口啦，同埋你 launch 咗上年嘅嗰個 tax return 啦。我見到你咧申請咗 refund 4000幾蚊澳紙啦。我話吓？唔係我咯，完全我冇做過任何嘢。我話我上年個 tax return 我未 launch， 我亦都係用翻我舊個銀行戶口，唔係新呢一個㗎。嗰個係假嘅，嗰個係 scammers 嚟嘅。佢話唔怪得啦，放心啦，我哋系統已經偵測到有奇怪，所以一早已經 lock 死咗呢一個 activity， 特登唔出錢唔成。咁 ATO 就話我哋已經suspend 咗啦，跟住唔會出任何錢啦，亦都 remove 咗呢個 lodgement 啦。咁 ATO 都幾醒喎。ATO 好乸醒嘅話你聽，因為我以前做會計嗰陣咧，成日都好多 scammers 扮 ATO。吓？真係㗎？我冇同你講過呢個，我可以我之後再同你講咧。呢度啲人係以前係點樣用 ATO 呃錢啊？哇，好得意喎！好大鑊啊！嗰單又係咁，然後即係 ATO sense 到，咁佢就停咗，然後後尾就又係啦 cut 咗 ATO 同埋我個MyGov account 嘅連結先啦。亦都取消晒所有嘢啦，亦都係 lock 咗我個 account 啦，等唔好俾佢哋再入到去，再做其他奇怪嘢啦。跟住咧，我就要打去 MyGov 啦，MyGov係直頭將我嘅 account 完全取消咗啦，刪除咗啦，我入唔翻去啦。再之後咧，就掟咗我去一個叫做 ID Care 嘅system 嗰度咧，就係講話我有呢件事啦，要落案啦，跟住然後要有埋佢哋嗰個奇怪嘅 email 嘅 backup 啦。跟住又係 lock 晒我所有嘢啦，我銀行戶口都要 lock 埋啦。跟住我仲要申請 credit ban 啦，因為佢哋好驚就係話會用咗我 driver license， 用咗我個 identity， 我個身份去借錢。所以咧就即刻要去兩大嘅一啲信用評分嘅平台咧，即刻申請 credit ban， 就係唔可以有任何一間銀行啊，任何地方用我個名借到錢。我覺得好醒啊，佢呢一個建議，呢個好重要啊，亦都。因為佢哋慣咗，即係佢都同我講，即係嗰度啲探員啊，係嗰度啲 officer 同我講話，我哋成日都遇到呢啲事嘅。你而家咧第一步咁樣撳，第二步要咁樣撳，第三步咁樣，佢哋係講到好似咧背係啦，即係完全清晰。咁我就知呢一個一定唔係，即係唔係啲好 rare 嘅事，佢一定係啲好普通，成日都發生，只不過係可能平時發生啲阿公阿婆身上，今日發生咗我身上咯。但係嗰刻你就知道，原來你一開頭以為嗰條友只係 scam 你嘅 deposit， 但係原來唔係咯，佢背後係想 scam 埋你嘅個人資料啦，跟住就用你個人資料做好多好奇怪嘅嘢啦。
咁好啦，lock 死晒所有嘢啦，諗住完啦。我嗰陣咧仲申請埋一個咧叫做 voice identity，要用你把聲先至可以確認到你嘅身份啦、出錢啦嗰樣嘢係嘛？係啦，即係咧以後唔係，其實佢哋喺我個 account 度咧落咗個 alert，就係話如果一開我個 account 咧，一定要係問好多問題。即係包括我嘅全名連埋 middle name，即係中間我中文名嘅嗰個位啦，好多奇怪嘅冇人會知嘅問題啦，唔知點解佢哋會知啊，但係跟住有好多 details 佢哋會問啦，跟住仲有就係要求一定要用我把聲，即係 voice identity 一定要用我把聲先至可以解鎖到我個 account 嘅。咁所以就你齋我把聲唔得，你要有我把聲加答問題，咁兩樣拼埋先 OK 嘅。然後咧隔咗好似2-3日左右，我就收到嗰條友嘅電話喎。係啊，你話嗰朝一瞓醒你就已經話佢係咁打電話俾你啊嘛。佢打咗2-3次我都唔肯聽，我有個感覺話俾我聽佢呢個電話唔聽得，所以我就唔肯聽。你終於肯聽翻自己把內心嘅聲音。係啊，跟住然後佢就 message 我啦，佢就話我已經過咗錢俾你啊，你收唔收到啊咁樣，即係想氹我覆佢 message 啦。跟住我就唔覆佢啦。然後隔咗陣佢又再打多2個電話俾我啦，我又唔聽啦。跟住佢又再 send message 俾我啦，我唔知做乜鬼突然間係咁揾我啦，覺得好奇怪。但係我呢度屎忽痕喎，打開我嘅銀行戶口睇一睇，即係日常嗰個銀行戶口，突然間多咗300蚊喎。佢就係退翻嗰300蚊俾你。佢退咗300蚊俾我喎。我覺得佢係諗住咧，即係搏一搏啊！如果佢俾翻呢300蚊你，跟住之後可能你就會將佢同詐騙嘅嗰堆嘢脫鈎啊！即係令到你覺得啊，唔關你事，你就冇咁提防，你就可能會聽電話，佢就攞到你把聲咧，就可以做翻即係做嗰啲奇怪嘢啦。佢諗住用呢300蚊可以買到後邊好大嘅一個嘅錢啊！我覺得完全係咯，即係完全係一個放長線釣大魚，心諗你呢個水魚啊，第一次蝕咗3嚿水，第二次又俾埋 driver license， 你一定會跌落去嘅咁樣。係啊，佢唔發現你係因為嗰陣時太忙，所以即係佢唔知因為你嗰陣時太忙，所以失咗智咯。佢以為你本身冇智慧咯。係啊，其實因為如果我靜靜地做一件事啦，或者係我可以好專心去做嘢嘅話咧，我係會諗到呢啲嘢嘅，即係我會個意識高好多啦。因為我嗰陣太忙，太多嘢分心，我先至唔得閒諗嘅時候咧，就變咗咁啦。咁總之嗰刻咧，我就係突然間個腦翻嚟啦，你好黐線嘅大佬，你俾咗300蚊我仲 block 你，跟住我即刻 block 咗佢。跟住件事就叫做 sort of 都叫告一段落啦。咁依家都仲係就係處理緊頭先講話嗰啲開翻啲 account、刪翻啲 account 嗰啲嘢啦。係啊，而家係因為特登想要等多啲時間啦，即係例如係又要翻香港啦，跟住我就想 lock 晒我啲銀行戶口啊，或者係其他唔同嘅 government 嘅戶口咧，就等佢唔好喺我離開嘅嗰段時間可以盜用到我嘅 account，而我又唔知啦。所以就係咁樣樣咯。係啊，真係好黐線，大家真係要小心啊！係啊，仲要原來咧 scammers 咧唔係真係就咁網上面喺度嗰啲KK 園嗰啲啊，原來係誇張到會入埋你屋咯，跟住你都唔知係咯，我係勁震撼，我底下即係知道原來真係俾人呃嘅時候我都。係啊，其實我都覺得好危險，因為你冇諗佢咁大搖大擺啊。係啊，同埋係即係，我而家佢有我地址，我啲擔心嘅，所以咧我而家物色緊去搬屋，同埋以後咧真係整任何嘢咧唔好貪平，真係一係咧就人哋介紹，一係就揾啲大公司，到最後咧我哋揾咗我哋呢間 garage 公司嘅原公司啦，原廠係啦，原廠啦，佢哋咧就揾咗第2個人，即係佢哋都係 subcontract 嘅，佢請咗一啲外在嘅人過嚟幫手整嘅。哇，超有安全感啊！超快手咯，佢哋成個嘢拆晒落嚟都裝翻，由頭到尾夾埋都半個鐘左右咋。係啊，跟住好快啊！係啊，你快手知道自己做緊咩唔緊要，佢行入嚟嗰刻嗰個氣場係好踏實，好有安全感，好可靠。你感到英雄咩？哇，我真係有啊！唔係因為你已經俾人喺呢件事上面 scam 咗太多次，好有陰影啊！係啊，超我而家咧聽電話咧，我都唔敢亂聽噶。我見到電話咧，我會 Google 一下咩嚟啦。係，即係當然我都會睇一睇嘅。我以前咧其實有時間咧，我會睇一睇個電話號碼，我 feel 下嗰個 energy， 因為電話號碼有 energy 噶嘛。咁所以咧，其實我睇嗰個 scammer 個電話，我睇完我都覺得怪怪地噶啦。係，我仲記得佢電話號碼最尾係089，你唔知098，我心諗吓098乜都唔做有錢收，點做到啊大佬？即係你呢條友係做好少嘢就賺好多錢，定你乜都唔做賺好多錢咧？我唔明啦。嗰陣我一開頭我而家明啦，原來 scammer 係098或者089都得噶。
係嗱，咁啊就又唔會一竹竿打一船人嘅，都唔一定全部 scammer 就一定係呢一，即係唔一定呢個號碼嘅人就一定係 scammer 嚟嘅。只不過大家咧如果有興趣想知道咧號碼上嘅嘢咧，咁啊可以啊歡迎約翻佢一個 session 啦，咁啊睇下你哋個電話號碼啱唔啱你啊，或者突然間變咗賣廣告添。總之就咁樣樣啦，係啦，咁啊繼續講 scammer 嘅事情。唔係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而家我都會再睇多次，就係如果有啲我唔識嘅人打電話俾我啦，我會睇下個 numbers 係代表緊咩，即係只係仔細睇一睇，咁會 sense 下呢個 numbers 嘅人，佢可能係打工嘅人啦，佢可能係一啲公司啊，定係真係 scammer 啦，咁我先要真係會聽咯。係啦，咁呢件事就係咁樣啦。但係其實咧，你以為呢單嘢好層出不窮，其實我以前咧見過我舊客咧有一單咧都真係 mind blown 噶。係我真係覺得我個客咧有錢得嚟傻更更。係咁啊，話說我以前做會計啦，係講緊好開期，可能我頭1-2年做，即係 back to 翻而家講可能5-6年前噶啦。我個客咧大客嚟嘅，咁佢就唔係嗰啲咩暴發戶啊，或者係嗰啲富二代嗰啲嚟嘅，咁佢係真係我唔知佢啲錢點樣嚟。總之咧就係佢有好多間飲食公司，又唔知點解成日都好多錢擺落去呢啲蝕錢嘅公司度。洗黑錢，我唔知，即係總之我真係唔知佢啲錢點樣嚟。咁佢自己都有做自己公司，即係佢咁嗰個就唔係我管啦，我就係管佢下面啲唔賺錢嘅飲食公司啦。佢咧就好慣性咧，就係唔交稅嘅。哇！係啦，咁就係 ATO 咧，佢會 launch， 即係佢會話俾 ATO 聽啊，我哋今年咧賺咗幾多錢啊？我哋咧 suppose 要交嘅稅係有幾多啊？Super 啦，即係呢個嘅退休金啦，佢每一個月幾多員工嘅要俾幾多錢？佢有報㗎，佢報晒㗎。但係就係唔找數。係你可以報，但係你唔找數嘅。點解要咁做啊？咁咪唔對咯條數。你報咗咁，但係你唔找條數，咁佢哋嗰邊咪負咯對面。係啊，即係 ATO 就會知道你爭佢錢咯。係咯，點解佢要咁做啊？因為佢唔想找錢咯。即係佢唔想找數啊！佢冇錢找數啦。佢話咁如果佢冇錢找，佢由頭到尾佢都冇報啊嘛。咁 ATO 可能冇咁快查到咧。嗱，你做咩要提 ATO 查佢，跟住之後唔俾錢咯？呢個就係普通人嘅諗法，但係會計嘅諗法會知道就係，如果你唔報稅咧，ATO 係會有個 alert 嘅。佢係會話呢條友未報稅，但係如果你報咗但係未找錢咧，佢個 alert 冇咁勁嘅。所以就會係報但係唔找數嘅呢個情況啦。處心積慮喎。呢個我以前老細教落啦吓，咁然後有一日咧，佢突然間就同我哋講咯，話ATO 打俾我啊，我找咗條數啦，你幫我 check 下個 balance 係咪找咗啦咁樣。嗰個差唔多成10000蚊澳紙又係。咁我哋撳入去睇，冇啊，你冇找數啊？佢話唔係，今日收佢哋電話啦，叫我找嘛，我找咗啦，我俾咗錢噶咯，應該有噶咯，即係佢想 make sure 個 balance 係 clear 啦。冇，真係冇。咁啊老細問啊，你點即係你找咗邊個戶口啊？我哋打去問下啦。佢話佢哋叫我買 Google Play 嗰啲 credit card 啊，嗰啲佢係咪弱智噶？點會？點會一個政府部門叫你去買充值卡去找數？如果你用屎忽諗都諗到啦。係啊，但係佢真係買咗嗰啲充值卡，跟住唔知買咗10張入晒錢，然後俾晒嗰啲人咯。佢就話應該找咗噶咯，咁樣仲好興奮啊，話覺得自己做咗啲好事啦。哇咁唔怪得佢嗰啲餐廳蝕錢啦。係啊，所以其實咧，你話我呢壇嘢算高質啲嘅，佢嗰壇嘢真係不得了。但係即係我哋有一種就係咁都冇辦法噶，大佬，即係 ATO 打電話俾佢啊嘛。咁佢就覺得我知道我未找數，咁你打到嚟催咯，咁我咪找咯。咁啊，我而家呢一刻你要我做嘅就係儲值卡啊嘛，咁我咪儲俾你咯。點不知原來由頭到尾根本就 ATO 冇揾過佢。但我發現咧，因為我自己都有一啲俾人 scam 嘅故事啦，然後咧我發現到啲共通點係，所有俾人 scam 到嘅時候咧，都係你好心急嘅時候咯。係啊。因為咧，話說之前咧，我準備要過嚟澳洲啊嘛，咁其實我嚟澳洲咧係有啲複雜嘅個時間，因為一開頭咧我係申請咗去 Gold Coast 嗰邊讀木工啦，咁跟住之後後來咧，因為好耐澳洲都冇一個話 Hong Kong Pathway 出嚟嘅，當時係，咁但係嗰陣時加拿大就出咗，於是乎咧我就跳船啦，我放棄澳洲啲嘢啦，我就過去加拿大，因為嗰陣時仲要疫情啦 lock down 咗我喺香港，咁我就好想快啲即係去到第二個地方咁樣樣，就好似你早啲到步咗嗰個地方，你早啲開始計噶嘛啲嘢。咁其實嗰陣時我真係衰心急衰失智嘅，因為明明咧我就算係 online 咁喺香港讀住咧，澳洲嗰邊個 pathway 咧原來都係會照計埋你嗰個課程入去嘅，即係咁但係嗰陣時因為
咩都未開，所以我哋咩都唔知啦咁樣啦。咁跟住我就跳船去加拿大，跟住去完加拿大之後，我仲要自己咧喺澳洲嗰個叫咩啊？移民局嗰度，我就自己取消翻個 visa， 取消翻自己學生簽證，就話因為我要去加拿大，所以我唔再嚟呢度啦，咁樣樣啦，嗰度巴閉咁樣啦，仲要係冇 through 律師，冇 through 任何嘢自己搞嘅嗰個 cancellation。跟住之後，我申請晒加拿大啲嘢，過咗我諗幾個月到啦，澳洲我真係出 Hong Kong pathway 喎，跟住我勁抌心啊，因為我係好想嚟澳洲嘅，多過去加拿大嘅。跟住我就已經好掙扎啦，點算啊？咁，跟住好啦，但係因為當時我已經蝕咗起碼20-30萬落呢件事度噶啦，港紙係啊，港紙，即係總之抌咗大筆錢落去啦。嗰筆錢就係我由細到大好辛苦儲翻嚟，就係想移民嘅錢啦。咁跟住之後已經冇晒，我已經好唔開心啦。跟住算啦，但係我覺得點都要忠於自我嘅，我冇理由夾硬去加拿大嘅。好啦，有個感覺同我講一定要嚟澳洲啊。好啦，我就唔要啦，啲錢唔要啦。好啦，咁我照申請翻嚟澳洲啦。咁但係咧，因為我第二次申請 student visa 咧，咁件事變相就有啲棘手啦。因為呢邊申請學生簽證我唔係中學畢業跟住即刻就過嚟話讀大學咁樣咁順理成章嘛。我係一個出嚟已經做嘢做咗差唔多7年左右，然後再話要突然間過嚟呢度讀個職業咁樣奇奇怪怪嘅一啲嘢嚟噶嘛。咁澳洲呢邊咧，如果你申請學生簽證咧，佢哋係一定要你證明自己冇移民意向嘅。咁但係咧，我個移民意向就好明顯啊嘛，因為一睇就知道，一睇就知想過嚟啦。你望住我啲資料，你都覺得想過嚟啦。跟住之後，我就唯有揾啦，即係就我嗰陣就好心急，好驚申請唔到。咁就都係快啲要揾個移民律師幫我搞啦，咁樣啦。咁我揾。好啦，好快脆揾到有一間啦，都係完全唔出名嘅咁啊，揾咗個律師咁啊，阿陳律師我都記得佢。跟住之後，大家開晒名，即係咧平時好嘢咧唔開名，衰嘢開晒名。避雷啊嘛，不過唔緊要啦，姓陳律師大把啦，咁啊揾佢啦，然後佢就好快就約咗我上去見面，約咗佢上去佢 office 嗰度見面，跟住咧原來見面都係收錢嘅喎。吓？係啊，跟住之後咩料啊？雙金啊？因為佢係律師啊，俾一個專業嘅意見啊。咁 anyway 好啦，都由佢啦。咁啊算啦。咁啊然後咧好啦，去到啦，咁佢喺度講啦，冇問題啊，放心啦，我哋咧都搞開呢啲噶，我哋都好熟手啊。你嗰個 case 咧，其實唔係啲咩嚟噶，好簡單嘅咋。咁啊好啦，佢講到實指咁樣啦。即係而家諗翻我個腦 playback 翻當時嗰個人啊吓。我係一定唔會揀嗰個人嘅，但係因為當時一嚟未咁識睇人啦，二嚟我真係好心急，好驚申請唔到，即係好似喺個你浸親要揾啲嘢搲住咁嘅感覺啊。係咁啊，求其見到有爛木你都搲住啦。咁跟住之後走咗，咁然後佢我就決定話好啦，咁我就即係同陳律師喺度溝通啦。好啦，我都決定用你哋服務啦。咁好啦，咁啊佢個嘢咧就收咗我1萬蚊港紙。OK。係啦，咁跟住佢就好快脆就做嘢啦，咁佢就好快幫我申請咗個 EMI account 嘅。EMI account 咧就係你喺澳洲申請任何嘅 visa 咧，你都需要喺一個係啦移民局咁樣申請嘅一個嘢啦。咁你入邊申請翻個 EMI account 啦，咁你申請任何類型嘅 visa 嚇，包括你嘅 PR 啦，包括你工作啦，咩都好，你都喺嗰度搞嘅。咁樣好快脆幫我申請咗。我仲同佢講好快手喎，你哋真係，因為我一俾咗錢之後冇幾耐佢就即刻整咗啦嘛。好快手啊，好有 progress。咁樣啦，咁我就好快去問佢，我話咁我之後嗰啲資料即係我要報啲咩俾你啊？咁因為我自己申請個 student visa， 我大約知道交啲咩噶嘛。佢最難過嗰一關咧，其實係 GTE 嗰個年代就係 GTE， 而家好似轉咗第二啲嘢。GTE 咧就係一篇文你要寫出嚟，同移民局去解釋你點解想過嚟澳洲啦，即係咁多個地方點解你要揀澳洲啦？點解要揀 Perth 啦？嗰時揀 Perth 啦？點解揀嗰個Perth 啦？點解揀嗰間學校啦？呢間學校啊，即係譬如你有啲咩好處吸引到你去嗰度讀啊？跟住你要講你同香港嘅 bonding 有幾深啊 which is 證明翻你係唔打算移民啦。總之就你要證明你唔諗住移民。成封嘢咧就係講你點樣唔諗住移民嘅。咁我最棘其實係嗰封嘢嘅啫。咁啊嗰陣時係未有 AI 噶嘛。係。咁嗰陣即係英文又未好到話可以寫到啲咁感人肺腑嘅嘢出嚟啦，坦白講。咁所以都需要一啲其他人嘅幫忙啦。咁跟住我最緊張嗰份嘢，我好啦，我 GTE 嗰度點樣寫啊咁樣啦。佢開始喺度遊花園，即係 WhatsApp 仲有錄音同我講其實咧你申請呢個 visa 咧就同你追女仔一樣啊，明唔明白啊？係啊。
即係咧，你如果呢一個情況咧，你都申請到啊，你要感動到佢，哇，你都感動到啦，咁你咪叻仔咯，你咪得咯。如果唔得咧，就要再諗辦法啦。本身唔係話收錢開咗個會噶嘛，開個會嗰陣時佢係話啲 GTE 嗰啲唔使擔心，我幫你諗掂佢啊，佢咁同我講啊嘛。係啊，咁然後好啦，我問你啦，我都已經等唔到你，因為我後尾等咗唔知個零2個禮拜，我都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嚟嘅，即係我係希望我一俾錢即刻有晒所有嘢嗰啲人嚟嘅。我等咗個零2個禮拜對我嚟講真係好耐㗎啦。係啊，但係都唔係話咩追女仔啊，大佬。係啊，跟住我其實嗰個零2個禮拜我都唔係 keep 住每日問佢嘅，可能我都係幾日啦，或者1個禮拜先真係 catch up 下佢啊。請問即係個情況係點樣啊？而家係申請成點啊？咁樣嗰啲咁樣冇，完全冇任何 progress， 乜嘢都冇做過。跟住佢就即係 WhatsApp 就喺度講啲咁嘅廢話啦。咁我傾咗幾次之後，佢都淨係喺度，佢同我講話唔使咁急㗎，即係唔使咁擔心啊，即係我哋仲有好多時間啊咁樣嗰啲。當時我記得我申請呢個嘢咧係1月定2月份嘅事嚟嘅，即係我揾阿陳律師1-2月度，我報嗰個 course 咧好似係6月開始。係咯，你哋應該6月 intake 噶嘛？係啊。咁你其實你得5個月時間嚟講咧，申請一個學生簽證咧係緊嘅，係好趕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學生簽佢即係你好彩佢就可能1-2個禮拜 ground 俾你啦。你唔好彩咧，我聽過半年甚至1年都有嘅，甚至我聽過係你讀個 course 中間佢先 ground 俾你都有嘅。我聽過係你讀咗 course 畢咗業都未啊嘛？唔係，我聽過嗰個係讀緊書嘅時候 reject 咗。係。我都聽過呢啲，所以我就好驚，因為如果你 reject 咗，到時我個人已經喺澳洲啦，咁我真係兩頭唔到岸，又翻香港，所以我係好緊張，我一定要快啲申請到啊咁樣啦。哇，佢可以咁樣帶我遊花園喎，跟住我都覺得真係好唔可靠，但我嗰陣時係好 panic 嘅，因為我已經覺得我前面已經跌咗20-30萬啦，我又俾咗1萬蚊去揾你去做啲咁嘅嘢啦，你有乜都交唔到俾我，咁我點算呢？咁樣，然後我嗰陣同自己講唔理啦，我止蝕，即係你呢邊你推嚟推去都推唔喐，我冇理由等你噶嘛，大佬。係啊係。咁我就再去揾第二啲，咁我今次就決定試下問啲移民 agent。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即係我入到學嘅話，咁佢哋係有用分噶嘛。係啊。咁我就覺得，咦，你哋可能會緊張啲。係。咁我就後尾就揾一啲移民 agent 幫佢搞啦。哇，勁快搞掂咗。我想講係勁快搞，即係我同佢講到個情況係咁樣啦。我諗會唔會好棘啊？會唔會好難搞嗰啲咁樣？覺得啊得㗎啦 ，OK 冇問題。即係你將你問佢攞翻個 account，跟住密碼嗰啲咁嘅嘢。咁你有個 access 入去嗰啲，我哋其餘嗰啲我哋幫你搞晒佢啦咁樣。佢就由頭跟到落尾。然後個陳律師就冇再出現過啦，個陳律師就只係為咗賺你嗰1萬蚊咯。係啊，佢完全冇出現過，佢完全係 catch up 下都冇啦，咩都冇，係一句嘢都冇問過咯。即係我冇同佢講話揾第二個人跟㗎，所以喺佢嘅意識層面上，佢應該唔知道我個 visa 係變成點㗎。佢完全冇 follow up 咯，乜嘢都冇咯。我完全哇，你都幾咩喎？你而家個移民 agent 其實我覺得幾好，都可以推介俾大家啦。等大家唔好咧，即係瀨嘢啦。咁我哋就會喺下面 description box below 咧，就會去打翻個佢哋個 contact 啦，咁樣啦。係冇錯。係啦，咁亦都會將避雷嘅，例如呢個 scammers 嘅 detail 啦。咁我睇你陳律師，你想唔想擺出嚟啦？陳律師我唔擺啦，我費事人哋律師嚟噶嘛，大佬一陣間話我喺度即係生安白做咁點樣？雖然我係有晒對話記錄噶。But anyway 啦，我就即係我唔搞咁多嘢啦。不過我都想喺度提下大家，就係其實大家做任何嘅決定之前，特別如果你覺得嗰樣嘢係好緊急，你需要去 fix 佢嘅時候，反而真係冷靜啲、小心啲、睇清楚先好購買任何嘅服務。係啊，嗱，真係呢個真係我今次嘅 take away 就係任何時候你覺得好急嘅嗰刻，反而要停一停，諗一諗，係咪真係咁急嘅咧？係咪死人冧樓咧？唔係嘅話咧，唔好咁急去落決定。第二就係如果你覺得有好奇怪感覺，你唔好有一種不祥預感，唔好等啊，唔好等嗰種要死人冧樓不祥預感，你就係等一種，即係淨係一種硬係怪怪地，好似啲螺絲懟唔入個窿嘅嗰個感覺嘅時候，已經要停止啦。係啊，要諗噶啦，唔可以覺得有一種，哎呀都唔會死人冧樓嘅咧，等我去啦。唔係噶，係有時真係唔係死人冧樓，但係你會一鑊粥咯，即係你會好影響到你其他好多嘢。睇下煩咗幾個禮拜啦。我哋而家仲煩緊。係啊，所以係啊，大家希望大家即係我哋呢啲故事係可以俾到一個反思俾大家，就係真係小心啲。係啊，總之就係記住唔好緊急嘅時候落決定，
Yes 嗰啲咩電話打過嚟話邊一個而家入咗醫院啦，你要即刻俾錢嗰啲，唔好俾錢住。你除非入到醫院見到嗰條友真係慣咗喺度，真係要埋單嗰刻，你見到張單先好俾錢。係啊，冇錯冇錯冇錯。好啦，咁今集就係咁樣樣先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